嗱，平時我哋做題目咧都有個習慣，主動記住嗰啲方法嚇。嗱，我哋唔需要話每一步都去記住啊。其實記住嗰啲關鍵嘅步驟，即係記住嗰啲 key step 就 OK 啦。譬如你見到左邊呢個 example 啊，呢個係中一 percentage 嘅題目啦。咁呢度係揾翻 cost price 啊，即係揾翻原本嗰個價錢。咁個 key step 其實就係用 equation 去做啦，係嘛？當個 cost price 係 y 跟住跟翻題目嗰個描述咧，就砌翻條 equation 出嚟嚇。最緊要條式寫啱嚇，跟住再慢慢去計啦嚇。咁呢啲 solve equation 就係好基本嚇。咁其實個 key step 就係得一步嘅啫，就係寫翻條 equation 出嚟嚇。另外有個習慣都係好嘅喎，就係咧如果題目有俾幅圖我哋咧。譬如右手邊嗰個 example 係中三coordinate geometry， 咁呢度要揾 AP 比 PB 喎，咁我哋當嗰個 ratio 係 R 比 S 啦嚇，咁我哋就 mark 翻幅圖咯。既然題目俾咗幅圖，我哋就好好善用呢幅圖將啲資料咧盡量 mark 喺幅圖度嘅咁樣做嘅好處咧就係我哋可以望住幅圖去解題咁就基本上題目俾我哋嘅資料咧。就唔需要再望啦，已經全部喺晒幅圖啦。咁我哋跟住幅圖砌翻條式出嚟咁成件事就係感覺良好亦都係穩陣好多嘅。嗱，咁我哋亦都要除咗記住方法之外咧，最緊要認得啲題目喎即係有啲題目我哋係做過嘅，但係考試嗰陣時咧，我哋都要認得。咁當然個情景可能會改咗啦，或者啲人名啊、數字又會改咗，成個故事會唔同晒。但其實係同一種題型嚟嘅。咁譬如頭先左邊嗰題percentage 嗰題，其實係認得到嘅。你見到呢啲題目佢有個特性就係咧，呢度求 cost price， 其實 cost price 即係原本數值即係 original value。咁我哋就認住呢一種題目啦求原本數值嘅，咁我哋就記得用翻 equation 咁樣去做咁另外咧都分享翻，其實有個方法溫習咧都幾有效嘅即係唔一定話做數喎。其實我哋可以睇翻筆記嗰啲或者書本嗰啲 example 咁我哋可以睇咗題目先跟住我哋試下回憶翻嗰啲題目係點樣做嘅試下回憶翻嗰啲 key steps 跟住先再睇 solution 咯。咁原來睇完發覺其實都記到喎，都記到係點樣做。咁唔需要話真係每一題都去做嘅可以去睇 example， 但係睇嗰陣時當然要俾時間自己去思考呢個先係最重要初中數學嗰啲公式咧，通常考試都唔會俾嘅咁同學仔都係應該要記咗佢嘅咁譬如你見到左手邊係中二啦，關於 cylinder 嗰課咁嗱呢度呢條公式 pi r square 咧就係計 volume 呢條公式咧就係計curved surface area 咁用嗰陣時記住唔好撈亂呢啲公式記住習慣咧用之前用2秒鐘諗一諗，究竟我有冇用啱條公式咧？嗱，你見到隔離咧右手邊係中一關於 percentage 嗰啲公式咁我就提翻同學仔記呢啲公式最緊要記清楚分子分母尤其是個分母分母咧其實咧係有個規律嘅你見到分母咧其實都係用翻原本個數值你見到 cost price market price 呢啲其實都係原本個數值嚟嘅咁你見到呢個規律咧就唔需要死記啦。咁亦都提翻同學仔有陣時我哋其實都係記得公式嘅但係代數嗰陣時咧就比較唔小心記住用公式代數之前咧都諗清楚究竟每一個數係代得啱定唔啱有陣時心急咧好容易咧會憑咗個感覺去代數如果因為咁樣而錯咧咁就唔抵咯係嘛？咁另外都提翻啦，其實呢啲公式咧睇翻書啦係嘛？睇翻書或者筆記睇翻書嗰啲 chapter summary 咧都有齊晒呢啲公式嘅，咁就確保唔會溫漏啦。咁某啲 topic 咧都幾多數學嗰啲詞彙要記嘅，甚至考試係會考嘅，係會考呢啲term 嗰啲意思嘅咁
同學仔記得要温喎，唔好温漏嚇。除咗計數之外咧，亦都要知道呢啲 term 點解啦。譬如你見到上高呢課咧，主要係中一啦或者中二上學期啦，關於 polynomial 嗰課嚇，譬如 constant term 啦，constant term 要知道咩意思啦嚇，即係冇 variable 嗰 term，冇 x y z 嗰啲 term 嚇。degree 咧就係同次方有關啦，coefficient 又要知道點解嚇，同埋記住有個習慣就係，如果唔記得呢啲 term 點解咧，千祈唔好估啊！如果考試就冇辦法啦，考試就唯有估啦，係嘛？平時唔記得咧，習慣即刻温翻筆記啊 ，check 翻嗰個意思嚇。其實睇得多就會記到㗎啦，啊好自然就會記到，唔需要話刻意去背嘅啊。每一次唔記得就係一個機會，就係一個機會去記翻。下低呢個表就係關於中三關於 triangles 嗰課。咁呢度都好多嘢要記嘅喎，咁如果同學覺得有困難咧，就試下用一啲口訣去記住佢啦。嗱，譬如呢度median 就形成 centroid 啦形成 centroid嗰點啦咁你哋譬如可以記住呢個口訣啦，係嘛？MC 係嘛？median 就形成 centroid 自己諗一啲口訣去記咁就會順利好多啦。同埋都提翻同學仔呢一啲呢啲 term 咧，通常係 chapter summary 都會見到嘅咁可以好快咁樣去温翻。咁中學嘅數學題咧，寫步驟都真係非常之緊要嘅譬如一條題目係可能3至4分或者再多啲8至9分啦，可能答案咧只係佔到1至2分嘅，其餘嗰啲分數都係睇步驟嘅咁老師改卷咧都可能真係逐個步驟咁樣去俾分㗎有寫就有分冇寫咁就未必會俾到分啦咁你見到左邊嗰題啦，係 geometry 嘅題目啦 ，geometry 嘅題目老師都會執得比較嚴謹嘅呢一題係問你 A、B 係咪同 C、D parallel 咁要去解釋喎，要寫步驟喎咁你知道 geometry 咧就要寫翻嗰啲定理嘅。嗰啲原因咧，全部都要寫嘅每一次用都要寫咁當然要跟翻嗰個規格去寫啦。同埋我哋習慣咧，每一次列式都習慣寫翻對括號先咁就唔會唔記得寫嗰啲原因啦有陣時我哋顧住計數咧，好容易會忘記咗去寫呢啲原因嘅。同埋亦都記得要寫翻喺正確嘅位置嗰度。如果你寫錯咗位置咧，老師亦都有可能會扣分同埋唔好顧住寫算式啦。譬如呢一度嗰啲 angle 嘅名咧，都應該要寫翻要寫翻嗰啲 angle 嘅名嘅全部邊長angle 都應該要有名嘅。隔離呢題咧就係中二啦，中二證明 similar triangles 咁都留意嗰個步驟係點樣寫嘅有啲乜嘢重要嘅嘢要寫出嚟嘅。咁有陣時同學仔心急咧，可能會習慣有啲原因咧，就擺咗心裏面冇寫出嚟譬如呢兩個 ratio 咁我計到係4/5一樣啦，係嘛？咁你擺喺心裏面咧，咁就唔 OK 啦要寫出嚟即係呢一步呢度。綠色 highlighter 呢一步呢兩個 ratio 一樣嘅雖然係好簡單嘅概念但係都係要寫出嚟嘅，唔好擺喺心裏面記住諗到嘅嘢就係應該要寫出嚟㗎啦。同學仔平時做書嗰啲練習題目咧，都應該留意到咧，通常書個編排咧，嗰啲題目都係分3個程度嘅 ，level 1、level 2同埋 level 3嘅。咁一般嚟講咧，一份考試卷level 1嘅題目咧就唔會好多嘅，通常得20% 左右100分裏面可能得20% 係啲好淺嘅 level 1題目level 嘅題目咧係佔到60% 至到70% 嘅，係非常之多。level 3就係啲最難嗰啲題目啦咁就一般唔係話好多，可能係得10% 至到
20% 左右啦。有啲學校可能會多啲啦，但係就算多極咧，都唔會話多過20% 嘅。咁所以你見到咧，其實最重要都係應付 Level 2嘅題目。如果你 Level 2嘅題目做得好啦，咁其實你考試嘅表現應該都係會好好嘅。咁平時都係要主動去留意嗰啲Level 2題目咧。其實你睇書就最清楚㗎啦。睇書嗰啲 example 通常example 佢都會註明係 Level 1或者 Level 2嘅。咁盡量啦盡量平時你見到嗰啲 Level 2題目咧，盡量去認住啦，認住係點樣做咯。咁其實都係要靠平時嘅。有陣時考試緊張啦。如果你平時冇做過，到考試先去諗咧，你就未必夠時間去諗得切嘅。咁中學嘅考試題都會好多項選擇題嘅，同埋佔嗰個分數嘅比重都係好多。有啲學校甚至係另外有一份卷喎，全部都係多項選擇題嚟嘅，全部都係 multiple choice 嘅題目。咁所以嗰個操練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咁朱明 Sir 都有幾項心得咧，可以同你哋分享啦。咁首先我哋做 MC 題目，其實嗰個程序同平時冇分別，同平時做數都係跟翻程序咁樣去做。咁千祈唔好就咁憑感覺去揀答案。我哋都係跟翻個程序，我哋做完計好咗先去揀答案嘅。好似上高呢一題咧，關於 percentage change 咁跟翻程序咯。呢個係新數值喎，呢個係舊數值喎，係嘛？咁跟翻程序新數值減舊數值除舊數值乘100%咁就會計到-25% 啦。然後先再去揀答案。咁好順利啦。呢度我哋計到正確嘅答案係-25%啦。咁我哋都習慣啦，我哋揀答案之前咧都望一望下其他答案。譬如我哋頭先呢一題咁可能有陣時我哋心急會計錯咗㗎啦。譬如同學仔可能個分子嗰度咧調轉咗嚟減喎，係嘛？調轉咗嚟減咁就會計到正25% 㗎。我哋揀之前咧咁留意一下嗰啲 A、B、C、D 嘅選擇。我哋原本我哋係諗住揀 C 嘅咯，我哋計到正25%，我哋係諗住揀 C。咁我哋見到 A 嗰個答案好相似喎，係咪啊？就係爭個正負 ，A 就係-25%。咁我哋就會去諗一諗啦。會唔會係-25% 先係正確嘅答案咧？會唔會係我搞錯咗正負號咧？咁可以自己提翻自己咯。原來係真係喎，係真係搞錯咗喎。咁就可以即刻改翻個做法啦。應該調翻轉減先啱，係嘛？調翻轉減先啱。咁就可以救翻自己啦。正確答案就應該係-25% 喎，係嘛？咁可以即刻救翻自己啦。咁我覺得呢個技巧咧都係好容易用嘅。只要喺揀答案之前望一望其他答案，睇下有冇啲係相似嘅答案。咁就可以自己提翻自己啦。咁另外咧 MC 題目如果唔識做就唔好去估。考試就冇辦法啦，考試唔識做就唯有估啦。平時做題目即係作為練習嘅目標咧，就唔應該估嘅。如果真係唔識，暫時留空佢啦。或者等一陣再試啦，或者聽日再試下做啦，睇下可唔可以做得到。如果都真係做唔到，就請教老師啦。咁估有咩唔好處？如果你估中咗咧，其實你反而可能錯失咗個學習機會。你可能會覺得自己做啱咗，甚至老師都可能以為你識。咁老師就未必會教翻你點樣做啦。其實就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咁有啲同學仔咧就有個習慣，一考試嗰陣時會做咗 MC 嗰啲題目先。我就覺得MC 嘅題目咧，通常都係會比較難少少嘅。通常老師嗰個編排都可能會將啲比較難嘅題目咧就擺咗 MC 嗰度。咁所以我就唔建議你做 MC 嘅題目先嘅。都係做翻嗰啲普通譬如短嘅題目啦。嗰啲要寫步驟嘅題目咧，通常都係會比較容易啲去應付嘅。咁最後亦都講翻咧，其實 MC 題目係會反映同學仔對嗰課有幾熟，
同埋有幾小心嚇。咁我要強調兩點咯，熟同埋小心嚇。咁我個準則就係如果你 MC 題目可以啱到六成啦，或者甚至七成或者以上咧，咁就為之你對個課好熟，同埋都係做得小心嘅嚇。咁我覺得呢個係指標啦嚇。如果係相反，你啱唔到超過一半咯嚇，咁即係反映你可能你比較粗心大意嚇，比較多 careless mistakes 嚇，或者你對嗰課都真係唔係幾熟。咁如果係咁嘅情況，你可能要停一停，唔好做咁多 MC 嘅題目先，可能做翻嗰啲要寫步驟，係熟習翻嗰啲題型嘅程序先。咁樣可能會對自己幫助比較大啲嘅。咁呢度都分享翻啦，MC 題目喺考試另外都有一個技巧，就係關於如果真係有少少唔識嘅咧，咁我哋就可能都要估㗎，冇辦法都要估啦嚇。咁估都有技巧啊，譬如我哋見到下低呢題下低呢題咧係中二嘅課題啦 ，identities 嗰課咁譬如我哋知道 option one 係啱，我哋自己做過 option one 係啱嘅，我哋肯定 option one 係啱啦。option two 同 option three 咧暫時做唔到住喎咁我哋估答案咧就肯定唔會揀 boy 同 dog 啦，係嘛？因為 boy 同 dog 就冇 option one 喎，係嘛？即係所謂排除法啦，係嘛？我哋排除咗 boy 同 dog 咁我哋估就估 A 同 C 啦就唔好估 boy 同 dog 啦即係原本有1/4嘅機會估中而家咧就有2/1嘅機會估中咁呢個都係一個技巧啦唔好亂咁估有啲肯定唔係答案咧就唔好去估咯，係嘛？我經常都有家長或者學生問朱秘書咁操卷係咪真係有用咧？咁答案梗係肯定有用啦操卷其實即係做數做數就肯定係有用嘅操練得多係一定會有用嘅咁我就覺得考試之前如果可以做翻一啲考試卷咁樣嘅形式咁去操練咧，係可以習慣考試嘅氣氛咁呢個係好大嘅幫助嘅咁就令到時真係考試就冇咁緊張，同埋可以習慣分配嘅時間。譬如呢條題目我應該大概用幾多分鐘去做咧譬如一條難嘅題目我就唔應該花太多嘅時間，我會一路留意住個時間嘅咁如果平時習慣留意個時間，到時考試咧就會順利好多嘅咁亦都講翻有啲學校佢可能會派一啲考試前會派啲溫習卷嘅，咁同學都留意咁其實呢啲溫習卷好大機會都可能係啲 past paper 嚟嘅咁我就覺得做呢啲卷咧都係會非常之有用啦其實就可以習慣到學校嗰個考試形式啦咁始終每間學校份卷個形式都可能嗰個分配嗰啲題目嘅分配都可能會有啲唔同嘅咁做翻啲 past paper 都係會順利好多嘅。咁但係我哋都唔好話太過依賴呢啲卷或者模擬試卷啦。始終一份卷佢cover 到嘅題目咧，唔會話真係好多。可能每一個 topic 佢可能只可能 cover 到譬如1/3嘅題型咁你做一份卷唔夠，做2份、做3份都唔夠。可能你做到4-5份都可能仲有啲題型你係未溫到嘅，未做到嘅咁所以如果你想個別課題咁樣去操練翻咧，可能做翻每一課嘅測驗卷做翻測驗卷咁就可能會實際啲啦。咁考試之前就固然係要操練題目啦，呢個好緊要啦。咁亦都提翻同學仔就唔好淨係掛住操練題目我哋要 make sure 咧要溫齊晒啲重要嘅嘢千祈唔好溫漏有啲同學仔可能會溫漏啲公式點樣可以避免溫漏公式或者溫漏啲數學嗰啲詞彙咧？最簡單就睇翻 chapter summary 通常咧書咧即係教科書每一課最後嗰幾頁咧都有個 chapter summary 嘅咁你就會見到晒最重要嗰啲公式啦同埋嗰啲數學嘅詞彙，你會一次過可以溫晒咁如果你睇翻呢個 chapter summary 咧，咁就應該就唔會溫漏嘅。
另外一個層面就係關於啲題型啊，有啲同學仔可能會唔記得啊，唔記得温某一種嘅題型點樣去做嘅，即係做過喎嚇，但係因為唔記得去温咧，變咗考試咧唔記得咗點樣做啊，明明係做過，但係唔記得咗點樣做，咁樣就唔抵咯。點樣可以避免呢個情況咧？好簡單，又係睇翻書嘅啊，睇邊度咧？睇 example 啊，咁啊臨考試之前咧，go through晒書嗰啲 example 啊，留意下有啲咩題型咧係唔熟啊，唔熟咁啊即刻温翻佢咯啊。咁通常書嗰啲 example 係好齊嘅。我就唔建議睇筆記嚇，筆記嗰啲例題未必咁齊嘅。書嗰啲例題咧就係非常之齊嘅嚇。咁通常你如果温晒嗰啲例題咧，應該都唔會點樣留㗎啦嚇。咁啊記住啦兩樣啦 chapter summary 同埋書嘅 example 嚇。考試之前咧係需要温呢兩樣嘢。一般嚟講咧，學校喺中二上學期咧都可以俾同學仔用計數機去測驗考試嘅。有啲學校可能會早啲咯，可能係中一下學期就可以開始用㗎啦。咁關於用計數機，朱 Sir 都有兩個心得同你哋分享翻。第一樣就係計數機都真係要平時用熟佢咯嚇，知道撳咩掣，知道點樣操作部計數機嚇。始終到時咧考試你撳得快咧，始終係着數好多㗎嚇。如果因為撳計數機撳得慢而影響到嗰個速度咧，咁就唔係幾好啊。另外都留意翻用計數機關於個準確度啦。嗱，譬如呢一題係中二啦，中二 sin cosine 嗰課啊。咁呢度你見到中間咧，我哋會計到啲數值嘅喎嚇。譬如我哋計到 E.G 個長度啦，係嘛啊？咁我哋最好就保留翻呢條式嚇，因為呢條式先係最準嘅啊。嗱，咁你見到我哋陣間又會用到呢條邊喎，係嘛？咁啊用翻呢條式咁啊最準啦，咁啊確保呢個答案會係準確嘅啊。譬如呢一度啊，呢一隻角65.2904度啊，咁你或者可以抄多幾個位啦，好似呢度咁樣抄多幾個位，然後再攞呢一個數繼續計咧，咁就會確保係會準確啦嚇。咁如果到時你個答案係爭少少，譬如爭0.1啊，爭0.01，咁老師都會當錯嘅嚇。咁呢方面都係需要留意嚇。一份考試卷咧，通常都會有10至15% 嘅題目咧係會比較難嘅，通常係一啲平時未見過嘅題型啦。需要啲時間去思考，需要啲時間去組織一下嘅。咁通常呢啲比較難嘅題目咧，係反而係考翻啲基本概念啊。咁所以首先咧，最緊要都係諗翻啲基本嘅概念啊，主動諗翻一啲自己學過嘅概念或者技巧咁樣嘅。另外有陣時可能會棘咗嘅啊，可能做後會棘，點解做唔到咧？其實有個好簡單原因就係睇題目咯。可能有陣時同學仔係睇漏咗一項資料，譬如睇漏咗個邊長，睇漏咗個角度嚇，或者睇漏咗個 percentage 啊，而導致做唔到嘅嚇。咁只要自己叫醒翻自己嚇，叫醒翻自己睇翻題目啊，原來係睇漏咗呢項資料，咁啊跟住識做啦。同埋盡量將識嘅步驟寫出嚟咯，因為始終老師俾翻都係會睇翻啲步驟嘅。有陣時難嘅題目咧，好似一項冒險嘅旅程咁啊！我哋寫完出嚟再諗下一步啊，做好呢個 step one 嚇，然後再去諗 step two，應該係要咁樣嘅心態，即係見步行步、見招拆招嘅策略啦。有啲題目可能只係長嘅，佢唔係話真係難嘅，可能係啲英文比較多啦，咁係俾啲耐性啦，俾啲耐性去消化題目講嘅嘢啦，或者試下將題目俾我哋嘅資料試下組織啦，試下譬如話個表出嚟組織翻題目俾我哋嘅資料。咁最後啦，如果題目都真係難，唔好話花太多嘅時間啦，係俾個時限自己啊。如果過咗個時限都諗唔到咧，咁就唯有 skip 咗佢啦嚇，或者有時間剩先再去處理啦。咁我諗可以用一句説話去總結啦，就係我哋平時識做嘅題目咧，如果去到考試都識做咧，其實已經係非常之好。
咁做到呢一點其實就唔難喎。咁你睇翻一份考試卷有超過80%嘅題目，甚至超過90%嘅題目係平時見過嘅、平時做過嘅。咁只要我哋認得嗰啲題目，記得個方法，唔好緊張，發揮正常，咁其實考試嘅表現都應該係會幾好嘅。頭先講過啲習慣啦，最緊要都係平時嘅訓練啦。平時做數有剛才提及嗰啲習慣啦，咁考試就一定係會好順利嘅。